嘿，各位好，呢一個係教你點樣喺海外度睇 HKTV 嘅教學。係一個好唔專業嘅教學，而家好可能會有好多雜聲啊嗰啲嘢，所以咧就大家多多包涵啊。嗱，咁我咧呢度就用個小米盒子嘅嗱，你會見到啊，你screen 見唔到啊，但係呢個小米盒子嗰個界面嚟嘅。咁小米盒子用 Android 啦，咁其實同一個方法咧，即係我呢度做嘅，你可以如果你有 Android 手機或者 Android tablet， 你都係咁同我做法嘅啫。咁樣咧，點樣做咧？首先你要如果你係用小米盒子嘅話咧，咁我就咁最先你一定要install 呢個 HKTV 直播啦。咁呢個你去 HKTV 個網站就可以攞到噶啦。咁無論你係用小米盒啊，定係用 Android 嘅手機同埋 tablet 都係用呢一個 app 嘅啫。咁你可以就咁攞 APK 然後 install 得噶啦。咁如果你係喺用手機或者 tablet 就跟住呢度就唔關你事嘅。但係如果你用小米盒嘅話咧，咁我就建議你咧裝埋一個叫沙發管家。咁你其實你可以上網自己去查啦 ，Google 咗佢沙發管家 download APK 再 install 啦。呢個係喺大陸一個幾好用嘅一個叫做管理嘅程式嚟嘅。咁如果你唔中意用大陸嗰啲，咁你又自己揾一個嘢代替啦。咁但係我就用沙發管家嘅。咁首先嗱，而家呢一度咧，我係未 set up 個 VPN 嘅。你要 set up 之前，首先你要深敲有個 VPN 俾你用啦。咁如果你唔知用咩 VPN 咧，我喺另一度咧會教你去 set up 個俾錢去 subscribe 一個 VPN 嘅。咁我呢度就用一個叫 Pure VPN 嘅嘢，係我喺網上揾到係一個暫時比較 stable 同埋比較平。如果你 subscribe 1年嘅話咧，你維翻佢係一個月只係4蚊美金左右嘅啫，咁都幾抵玩啦，我覺得。咁但係而家我係未 set up VPN 嘅。如果你而家咧就咁撳 HKTV 直播咧，會發生咩事咧？嗱，就撈下啦，跟住撈到差唔多咧，佢就會一個黑色嘅螢幕出嚟，就乜嘢都冇噶啦。咁所以咧，我哋要出翻去。咁你要 set up VPN 啊？咁點樣 set up VPN 咧？嗱，咁如果你 register 個 VPN 咧，咁你有3樣嘢去俾你嘅。第一個咧就係會同你講話，你去 connect 咩 server 度啦。咁通常如果你買咗 VPN 嘅話咧，佢一個VPN 公司有好多唔同 server， 即係喺唔同國家嘅。佢有喺美國有 server 啊。咁如果你想去 let's say 你想去連去美國嗰啲，即係睇 Netflix 嗰啲嘅話，咁你要用美國 VPN 咯。有可能有大陸有 server， 如果大陸 server 嘅話，你連去嗰大陸個 server 嘅話，就可以睇到土豆啊、優酷嗰啲嘢啦。咁呢個情況，我哋就用香港嘅 VPN 啦，因為 HKTV 係 block 咗香港以外嘅 IP 嘅。咁樣咧就有個 server 嗰個 URL 有個 address， 然後咧佢會俾埋個 username 同 password 俾你嘅。咁係咁多嘅啫。咁樣咧，如果你要 set VPN 啦，喺小米盒在沙發管家度啦。如果你喺手機或者喺呢個 tablet 咧，咁其實咧你就自己有個設定嘅，有個 setting 嘅。咁因為小米盒咧，佢本身你冇得入到個 setting，咁所以你要用沙發管家去個應用程式嗰度，左上角我的應用嗰度，咁需要到設置即係 setting 嗰度。咁但係如果你係用手機啊、平板電腦啊，你自己撳咪得咯，撳咗落去啦。咁樣咧有更多啦，去 more 啦，通常要 more。咁你就會揾到咧有個 option 叫 VPN 嘅。咁你撳落去，如果你未 set up 個 VPN 嘅話咧，你撳落去咧，佢就會同你講咧話你需要 set up。如果你電話係冇 pin 啊或者冇 password 嘅話，佢就會叫你要 set up pin 或者 password。咁你就自己 set up 啦，打個 number 啦。如果你有嘅話咧，咁你就入到去咧就有到呢個 screen 就乜嘢都冇噶啦。你去右上角嗰度，右上有個加掣，右上角呢度有個加啦。而家係咪見唔見到有個加？咁你撳落去咧就可以加個 VPN 噶啦。如果你係未整 password 嗰啲咧，咁你每次你開機你都要入嚟都要打嗰個 password 或者打個 pin 嘅，係咪咁好咧？加落去啦。咁嗱，第一樣嘢啦，喺呢度我 zoom in 啲啊，佢就有個嘢叫名稱啦。呢個就係你想叫個 VPN 做咩名都好啦。咁我咧就叫呢個做求其一個咩名得噶啦。我叫呢個 VPNHK。OK。類型用翻 PPTP 得㗎啦，呢個嘢你唔需要明白咩。總之通常嚟講，任何 VPN 都會 support PPTP 嘅，唔好改佢。OK，跟住咧
服務器地址呢一個咧就係你個 server 嘅地址啦。咁 depend on 你想連去咩地方，咁你要連去個 server。咁你呢個你可能要問翻你自己 VPN 公司。如果你係用呢個Pure VPN 咧，佢嗰個 server 叫做 hk.point to server.com 就咁啦，完成啦。咁咧下面 PPP 加密就唔好加密 ，OK？ 咁你就 save 咗啦，保存。OK？ 咁而家咧你睇翻個 screen 咧，我哋咧就有個 VPN HK 啦，下面呢度 ，OK？ 見唔見到？可能太光你睇唔到，太光睇唔到。如果你想修改或者鏟佢咧，你喺小米盒咧，你撳實你中間嗰個掣，咁就會彈嗰個 menu 出嚟俾 edit 或者俾鏟佢㗎。即係如果你想改個 server 嗰個，你咪喺呢度改咯。OK？ 好簡單嘅嘢啫嘛。嗱，咁而家我 set 咗嗰個 server 啦，跟住我撳落去啦，佢就會問我要 username 同埋 password 啦，用戶名同埋密碼。咁 username 同 password 咧，咁我當然就唔會俾你睇啦，因為呢個係我自己俾咗錢嘅。OK 㗎，咁你睇住天花板先啦，你哋。咁我嗰個 username 啦，就其實都佢哋好長嘅。佢哋通常你 subscribe 咗咧，你俾咗錢之後咧，佢哋咧就會有另一個 email 咧 send 嚟，就 send 嗰個username 同 password 俾你嘅。咁我而家打，所以嗰個 username 比較長啦，所以等一等。係啦，咁。password 啦到，咁當然我都唔會俾你睇啦，俾你睇咗你咪用，你咪偷我個用係咪？好啦，嗱，搞掂啦，嗱，咁樣打晒之後啦，咁我自己咧就會 save 咗呢個 information， 咁唔使每一次打 username 同 password 啊嘛，跟住就 connect 連接。咁你睇住佢個 screen 啦，咁咧冇幾耐咧，佢就寫住咧就接通咗啦，見唔見到？咁你喺電話同埋喺tablet 都咁樣做嘅啫，跟住出翻去啦。咁啊出翻去啦可以，咁但係你每一次嗰熄機開機，你都要再撳翻，即係每次你都要撳翻入去，然後去翻呢個 VPN， 撳錯掣 sorry。去翻呢個 VPN， 跟住就撳落去呢度，然後 connect。每一次你如果你要開機熄機都咁啊，所以通常就唔建議你開機熄機咯。咁如果你電話嗰啲咁啊比較方便啦，你容易撳係咪？小米盒子比較多掣撳。咁好啦，中意我喺呢度開又得，我出翻去開啦，係 quit 咗呢個佢，跟住 HKTV 直播啦。咁我哋等下嗱。有冇嘢睇咧？更加長。我哋做化驗比對咧，咪要快，就要準。你知唔知尋日個細路好有可能就係1年前嗰個？點解好似一啲都唔緊張咁嘅？咁緊張又唔係得一種表達方式嘅。Johnny 啊，我哋出去啊，有消息通知我。靚唔靚啊？啲畫面唔錯啦，係咪？唔係太窒，唔係點嗱？我呢個而家呢一度係用緊 Thales 嘅 ADSL， 係一個 ADSL 比較穩定啲，佢個 speed 通常唔會轉得太多。咁你自己要睇下你屋企個 connection 夠唔夠快啦。咁睇嚟都唔係太差。係唔知英 Sir 你記唔記得自己有嘢要做啫？睇落都唔差。咁就咁啦。Have fun。OK， 我另一個 video， 我整兩個 video 咧就講點樣買個 VPN 啊，然後點樣喺電腦 set 個 VPN 啦。咁遲啲到電腦開始可以有得睇嘅時候，我喺電腦睇都得啦。好啦，各位，拜拜。